哇！一桶雪糕，咁啊大家咧就坐晒喺度食雪糕，得一張台吉㗎咋，座無虛席嗰種啊！嗱，揾張凳坐下都冇啊！龍船嘅攞啲嘢包住咁樣，至於沉落去咧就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啊，但個目的就唔好令佢開裂咯。可以接受得到。肉唔算話勁多嗰種，但係食起身都幾好。呢嚿龍好食啊，真好食啊！哦，啲紋路都幾靚嘅，下邊有鐵板嘅，咁然之後都有啲醬汁咯。大家好，今日咧係星期日嚟㗎。同佢老婆咧嚟一個地方，都好耐未同佢嚟過。我自己都好耐未嚟過嘅地方，就叫做獵德啦。上一次嚟咧係整電腦，應該係1年之前啦。如果唔係因為整電腦都唔會嚟。呢啲地方叫做1年嚟唔到幾多次嘅嚇。我哋先去行下商場先啦。話説喺廣州有2個地方係有得賣蘋果手機嘅，即係專門店嗰種啊，正式啊，唔係代理商啊。呢度係其中一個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天環。咁啊，可以想像到佢嘅地位其實喺廣州咧都比較高端嘅。人哋就蘋果揀得到呢度嘅，都應該係比較有信心㗎嚇。佢唔會揀去樂豐啊嗰啲咁樣海珠區咁噶嘛。今日計劃先，今日咧我哋會喺商場行一行，跟住咧就過去獵德村行下。咁啊，講起呢村，你以為好鄉下落啊，絕對唔係嘅。咁大家都有聽過土豪村嘅啦，其實我就唔中意用呢個名稱嘅，但係事實上亦都係。咁佢哋咧因為受呢個城市改造嘅好處啊，我唔知用邊個字啦嚇，受惠啦。咁咧佢哋咧嗰啲屋啊租出去咧非常之好租啊，因為咧好近珠江新城啊各種啊嘛，而且環境又好喎。咁從以前好窮嘅一個地方，就搖身一變就變成一個非常之富有嘅地方，就叫土豪村。每年咧佢哋即係村啊係要擺啲酒席啊，咁啊賀下啲大節日噶嘛。咁啊以前曾經一段好長嘅時間咧，都會有好多媒體過嚟訪問啊採訪，話究竟點解你哋會咁有錢嘅？咁諸如此類啦。講翻以前窮咧，獵德村啊，我有一個朋友喺呢度住㗎，好窮，以前種香蕉嘅啫，窮到飯都冇得食嗱，係真㗎，因為我個朋友係瘦到非常嘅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仲有一個好有趣嘅地方，獵德村咧唔知係咩原因啊嚇，水土啊，呢個人士係點咧？男丁好少啊，所以咧佢哋爬龍舟啊，其實就好多時候都請翻啲外人，即係請到個女婿嚟已經好彩啦嗰種啊咁嘅。呢度竟然會有一個咁高端嘅商場，就可以印證到我先頭講嗰一番説話啦。佢連樂豐廣場都睇唔起我講蘋果啊！甚至乎咧，之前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好多雪糕店啊，好貴嗰啲咧，其實都喺呢度有開分店㗎。嗱，你睇下嗰啲鋪頭咧，全部咧都係英文字就知道啦。又唔係揾爛人整嚇，咁唔係嘅，人哋有個牌子喺度㗎嘛。呢個係賣咖啡嘅。咁啊，睇下同老婆嚟食下雪糕啦！呢年都有咁多㗎嚇，學門都已經係好出名㗎啦。鼎泰豐，係咁仲有翠華啦。廣州早期嘅翠華都係開喺呢度㗎，第度都唔開。我咧以往有時候要過嚟呢邊收錢咧，都係去唔係鼎泰豐嘅翠華食個叉燒飯咁已經好開心㗎。咁啊，甚至乎仲有好多啦。雪糕店啦，呢個正啊，呢個啊，啲後生最中意。我女啊最中意。係啦。雪糕店啊，舊。又或者嗱，嗰個燒肉店啊。哈根達斯。同埋啦，咖啡店啊。哈根達斯啊。哈根達斯有冇喺呢度做？有冇啊？第2排。你喺呢度買咗咖啡，坐喺呢個半戶外呢度飲嘅，大家都睇過我哋呢邊咁多啦，好似咁樣可以飲到咖啡咧。我而家你問得我咧，就係天環個廣場咯，冇啦，我諗唔到第二個啦。剪頭髮㗎啦，呢啲好貴嘅，貴到
200幾蚊咁樣去做個抹沙池咁嘅喎，或者呢個係飲咖啡啊，買麵包喎，喂都好多人喎，點解唔係話經濟好差嘅咩？新城嗰度嚇咁多人啊！呢個因為喜茶平啲啦，可能誇張喎！咁鬼多人，都唔係話經濟好差嘅咩嚇？你鬼咗佢差哦，食咗先算啦，廣州人。經濟差同食冇咩區別。係喺廣州人嘅眼裏邊，經濟差同食係兩個分離嘅概念嘅，冇錯。有人食啊！嗱，咁呢啲多人啦吧？呢啲又係大家都應該冇嚟見過，都知道有睇港聞財經版啦，係嘛？炒到啲公仔。5萬啊！係啊，而家呢個年代啊，你想睇嗰啲00後就挖錢啊！但係就係靠呢啲啊，咁啊仲要喺度影張相添咯。呢個摩尼啊，好出名啊，連我都知啦。咁係咪好出名啊？結婚生仔啊，真係睬你都傻。係。我貼啊！嗱，我前邊就哈根達斯冇喜茶咁多人咯，都唔係喎，你睇下。都係啊，哈根達斯都有9蚊9咖啡啊。25蚊啊，變成啊山楂氣泡。哦，仲有得食 cake 咁嘅喎。係啊，幾開心你睇下。整杯藍有冇位坐先？冇位坐喎。哇！一桶雪糕，咁啊大家咧就坐晒喺度食雪糕。我哋有得張台吉㗎咋，19蚊8係2杯喎，哇！你睇下一個雪糕頭啊50蚊啊！同埋真係超級多人㗎，座無虛席嗰種啊！嗱，揾張凳坐下都冇㗎，都係買咗一杯啊，9蚊9嘅，好似瑞幸咖啡咁啊！食人多啊！嗱，前邊又係賣朱古力嘅，我諗都唔使講呢個咩牌子啦。廣州嗰啲餐廳，我就要介紹係咩牌子啫。咁鬼多人嘅嚇！哇，唔使錢！佢哋唔係淨係得個睇嘅啫噃，係咪？係咪應該要買個雪糕氹下個老婆開心咧？呢個啊，哇！呢個係今日特別版啊，62啊45蚊，個奶昔嚟嘅朱古力係慕斯蛋糕62，上邊係55最平，軟雪糕55蚊啊！嚇，600蚊一斤簡直就係哇！星巴克人多嗬，你睇下坐到滿喎，係咯，大排檔咁嘅喎，咁犀利嘅嚇！鬼咩天氣熱啊，唔想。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因素，因為外邊天氣熱啦，大家唔想行去一身汗，其中一個因素。所以咧，到天熱咧，啲商場就多人。係啦，就算我哋廣州人幾唔中意行商場都好，我哋廣州人其實唔係好中意行商場嘅，但係去到夏天都係中意匿入去商場。仲有呢個麵包店啦，又係咁多人。其實咁多個牌子，除咗星巴克，我最中意呢個麵包店，佢啲嘢幾好食嘅。大家都見我介紹不少㗎啦。就準備開業嘅呢個係抹茶專門店，哇！個女中意呢啲啦。一個早餐16蚊9喎，嗰個係咩包啊？軟心芝士米包、腸仔包都係19蚊9，唔貴喎，唔算好離譜喎。係啊，呢個仲勁。其實我之前好似我買過一次嘅，但係我唔知係咪嘅咧，我唔係好識嘅啫，要排隊嘅喎。凄涼嘅咧，又會買麵包啊！好啦，咁啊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啦。睇下呢個商場仲有啲咩鋪頭啊？賣錶㗎啦，嗱金鋪啊，我哋成日咧去啲外地啊睇啊，就成日講啊，話個商場靚唔靚，其實好容易分嘅。係啊。你唔係嗰啲嗰啲雜牌咁就知啊，呢度係冇啊。六福周生生前邊咧仲有周大福，咁你就知道，呢個商場冇可能係差啦。招商會好啲。係啦，佢啲亂七八糟嗰啲唔會俾佢入嚟。一到夏天咧，廣州最好生意咪就係呢啲鋪頭咯。賣奶茶，呢個係賣椰子水啊，我都唔識啊。又或者呢個係日本蛋糕咯。蛋糕啊？係啊，好似喺香港見過，同埋東站見過。哇，38蚊，100、200，翠華好啲啊。蛋糕
係咪東京運過嚟？我梗係唔知啊，應該唔係嘅，但係佢係嗰種做法嚟嘅，38蚊，佢話幾旺場。香港嗰啲都係咪已經冇晒咧？翠華幾旺場，哇！即係翠華時炒過。係啦，唔好啊，翠華賣車嘅，同埋賣呢個名創優品嚟自荔灣區嘅公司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多㗎啦。呢一層啊，佢咧唔係話好大一個平層嗰種嘅，喺呢層行完之後咧就會上樓上嘅，咁啊再落一層咧就係超市，我哋唔行超市啦嚇。係咪好旺場先？呢層賣化妝品，咁啊戶外部分咧一直往前行就出去啦。我哋行下呢度先啦，喂，不如就賣錶啊、賣運動用品啊呢啲咁咯，化妝品咁咯，貴嘅。樓下就食嘅，因為樓下咧佢嗰度啊連通到地鐵站啊。咁如果係粵菜餐廳啊，又或者講餐廳啊，就再上一層嗰度咯。呢度啊賣衫啊，嗱，仲要全部租滿㗎。啊！呢度梗係租得滿啦，呢度一定租得滿嘅。呢度係最頂級嗰3到4個商場就係呢度咯。咁邊個話冇頂級商場？咁你睇下同邊度比咯？上邊又有 CK 啦，又有呢個指針啦，又有呢啲都冇所謂嘅，係嘛？即係網上啲人話冇高級商場。咁啊！我哋成日去龍津路都係好破壞嘅。可能睇緊我哋啲片都冇理由嘅。龍津路係好破壞嘅，就係要嗰種破壞。係啊。喂，係咪睇得多？我哋唔去啫，你就可以嚟㗎。順便仲有賣筆㗎啦，樂高啦，好靚下㗎。即係我哋平時少過嚟啫嘛。隔離又賣手錶㗎啦。咁啊呢啲賣時裝我就真係唔係好識啦嚇，係邊個國家嚟嘅各種，哇！嗰度仲有戶外活動添喎，去睇下啦。有進口嘅鬚刨啦，或者一啲好大嘅牌子啦。原來佢喺內地都仲有專賣店嘅，咁係唔係？就戶外部分咯。麥當勞嗱，話説咁嘅，其實呢集影片咧拍攝期間咧係端午節期間嚟嘅。咁啊，好多人係爬龍舟嘅呢幾日。咁咧，麥當勞咧同埋肯德基咧都要參與落嚟呢個活動。哇！嗰啲小朋友都會開心啊！呢個嘉年華嚟㗎。呢度咧嗱，大家望上邊嗰個啊，咪就係獵德村咯。呢啲屋係咪？千房係嘛？係啊，咁靚㗎。獵德嘅回遷房。係咪好靚啊？小朋友就喺呢度玩咯。幾開心。好過一日喺屋企玩手提電話，就算係曬下都冇問題。小朋友曬下先至要長高㗎嘛。之後又不得不講下樓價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呢個15.1係即係萬啊！ 1平方15萬二手。天匯廣場咪呢度？係啊，咪就係樓上咯。保利中達廣場5萬2，喂，算平咯喎。隔離嗰個犀利啊！利雅灣12萬，大家係咪好少聽到我哋講樓價講到咁貴嘅？係啦，哇，好少㗎。嘉裕公館啊，嗱，平咗嘅啦，平咗啦，好舊嘅，唔知成20幾萬。好舊啊嗰度，舊到咩咁啊？呢啲15，嗱12，全部都10幾嘅，係咪？係啦，全部都要10以上嘅，係1平方米。咁你計翻港紙咪即係大概一尺咪萬鬆啲啦，12000-12000咁上下啦嚇。嗱呢啲咁樣，而且咧佢呢啲都唔細嘅，大家睇下2500已經係平嗰間嚟嘅咯喎，攬埋都4000嘅喎，有4000萬你買唔買呢度啊？我呢啲諗好耐啊，都唔想答啊，唔使諗嘅呢啲嘢。睇下個活動好過啦，2000萬係咪？小朋友幾開心？呢個應該係排隊就可以入得到去。呢邊就繼續賣早餐咯，係嘛？我唔係佢朝頭早賣早餐。就是麥當勞
麥當勞嘅，而且攞埋部賣埋車，唔係電 mini， 佢攞兩部電車嚟係嘛？ mini 啊，唔係嗱咁嘅嗱，要講下車先得㗎嚇，即係我好想有贊助商嚟贊助下我。係咯。左邊有 mini 電車。我哋曾經想買呢部嚇買呢部啊？唔係電，即係之前。要藍牌買唔到嘅，又或者右邊呢部平嘅就叫螢火蟲啦，蔚來嘅嗱，佢睇下嗰隻眼。嗰隻眼好難睇啊！嗱係你講㗎咋難睇？唔係啊，你要呢叫有創意。即係細車啊，一定要隻眼夠大先好睇㗎。即係呢種啊，隔離個 mini 啊，一比就比下去啦。咁啊，以後咧佢呢款以後會換電㗎喎。好似係10萬、12、13萬係嘛？12、13萬啊！上次咪講過係。咁又貴啲喎，我寧願買小鵬啦，真係啊 Mona。行啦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啦。呢度行下佢個小朋友嘉年華，好多牌子贊助喎，又有咖啡啦。後邊咧仲有個寵物樂園啊，佢哋呢度可以帶啲貓貓狗狗啊，咁啊過嚟喺呢邊玩嘅。啊，大家幾耐未見過嗰個滑嘟嘟啊，紫色嗰個啊，仲有同貓貓影相嘅咯。真定假㗎？係啊，嗱呢度咁嘅寫住嘅。啊，嗰啲貓貓領養啊，佢講佢幾時出世，喺邊度揾到佢嘅，係嘛？係啊，有狗有貓。啊，喺邊度揾到佢嘅，咁咯，有狗狗，係咯，隻貓貓咁得意，呢係男仔嚟嘅，原來仲勁喎，仲有德國車嚟贊助呢個活動添嘅喎，嗱前邊呢個啊德國車，好啊，搞下呢啲活動。小朋友啊可以嚟玩，阿爸興起啊可以買車，係啊，或者仲有飲品啦，夏天啊開始好賣嘅，即係好玩，熱鬧歸熱鬧，哇真係好曬，佢咪應該要擺啲設施喺度吹下，有啲風咁樣咧，咦熱到啊！佢嗰度寫住熱到懵啊！陶陶居都要喺度擺檔得咯，不過冇乜人咯。係啊，嗱呢度陶陶居啊，賣啤酒啊，種啊啤酒都有。德村村民真係難忍，係呢個字我用得好啊，仲喺度燒緊炮仗，哦難忍到，去睇下啦嚇。有呢個啊潮發牛肉店啊，大家咧以後咧如果啊港車北上一路入面咧，見到有架車咧自己識行嘅就係佢哋嚟嘅。佢哋咧而家做到係點咧？係做到攞個無人車嚟去運牛肉啊！真係絕啊！佢哋標榜咧嗰啲牛肉啊係要好新鮮咁運到啊嘛。咁咧如果用人去開嗰部車咧都嫌慢，咁啊點咧就開發咗一個無人駕駛嗰個車去運啲牛肉咯。咁啊嚟到呢個環節咧，大家係想我哋行到攰啦，想食飯咁啊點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行過嚟呢度過馬路喺嗰度落去，咁咧一路食到夜晚飲埋酒都仲得嘅。係啊，裏邊係好多餐廳嚟㗎啦，什麼米芝蓮啊，各種好多㗎呢度入去，包括嗱，譬如呢間咁啊，都係米芝蓮嘅。琴日我哋有冇過嚟呢度睇龍船景？因為即係覺得呢邊冇餐廳啊，咁啊，我都話都唔過嚟㗎啦。冇過嚟啊，翻唔到去啊。哦，即係人流管制，收翻啲龍舟翻嚟啊！呢啲咪琴日喺度遊龍嗰啲咯。佢哋就唔會玩競賽嘅。有幾多條船？係佢哋嗰個龍船咧，就係收埋喺前邊嘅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廣州其中一個新進嘅旅遊點。各位觀眾，如果以後翻到嚟咧，其實係可以嚟，只不過我哋好少過嚟呢邊拍攝嘅啫。佢哋啲餐廳咧，我係會貴啲㗎，我必須要講清楚。咁靚嘅環境，咁多米芝蓮，我話平你都唔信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環境係坐得舒服啲嘅，可以飲下酒啊咁咯。但係就你唔好諗住喺呢度有市場見到咯。咁你話米芝蓮咁點會貴啊？係咪先？梗係好平啊嘛，2年米芝蓮喎。佢淨係做夜晚黑添，咪中午唔做添㗎。潮汕砂鍋粥喎，佢哋係咁嘅，佢哋咧嗱呢啲龍船啊、龍船景啊、遊龍啊，就唔同嗰種賽龍咧就輕量化咧就唔沉落水嘅。咁但係咧因為嗰種木咧就爛咗就買過，明年就做過新㗎啦。但係呢啲唔得嘅，呢啲咧就好耐之前啊，嗰啲長輩做落嚟，就算佢爛晒都嗰啲揾人翻新嘅。咁咧呢一種咧龍船景咧就要沉落水嚟浸住佢先至唔會開裂嘅。如果唔係咧裂晒咁，到時邊個師傅肯同你整啊？
買過佢咩又唔好，太爺話嗰條船你仲同我整爛佢咁唔得噶嘛。咁佢哋咧列得呢度咧就喺前少少嗰度咧有個位收埋龍船嘅，攞啲嘢包住咁樣。至於沉落去咧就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但個目的就唔好令佢開裂咯。哇！又一間米芝蓮，呢個係飲湯嘅，全部坐滿嘅，中午都要分2輪。哇！嗱，佢哋呢啲咧唔係以平價著稱嘅咧，佢哋就唔會寫價錢喺度嘅，即係佢唔會好似我哋翻到去龍津路嗰啲咁樣寫住15蚊啊，配搭一個正價菜咁啊，呢啲佢哋估到都貴嘅啦嚇。仲有呢個啊，如果咧講廣州啊，川菜做得夠耐啊，即係扎根咗喺廣州好耐咧，就係呢個天成啦。1999年，呢度幾多條龍船？唔知喎。記得啦，反正好多下㗎。好成百隻龍船。係啊，因為佢呢度都幾闊㗎。你睇泮塘嗰度咧就好窄嘅，就算之前喺滘口睇都係好窄嘅，都係遊龍。咁咧呢度江面闊啲咧，附近咧東邊嗰啲遊龍都會過嚟，咩車陂啊、潭村都好似會過㗎嚇。走晒去珠江嚟㗎，幾斤菜。係有啊！如果你想食粵菜咧，對面啊常來小聚啊，係我哋為數不多係2間裏邊米芝蓮連鎖係會推薦俾大家嘅，一個就常來小聚，第二個就炳勝。就係咁啦。嗱，即係如果過嚟啊，連鎖式粵菜米芝蓮呢幾樣嘢加埋一齊啊，就常來啦。你諗唔到就，仲有一個事情咧，就係呢度啊，大家都會見到啦，好多樹木㗎，咁啊唔會話好熱咯，係咪？呢個好啊，先嚟嗰個商場咯。個商場咁近就過得到過嚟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我哋話賣蘋果電腦嗰個，咁就係呢度咯，賣呢個嗰度就係嗰度咯。唔係，我哋去前面睇人哋點樣收埋條龍。嗱，呢度係城中村嚟啊，唔係好乾淨啊，請人搞衞生都請多啲啦。去其他城中村啊，咩車陂南啊嗰啲咪係亂七八糟啦嚇。呢度咧就掃到好似仲乾淨過北京路咁嘅。啲龍船咧就咁樣收埋喺呢度嘅，收埋呢度，因為冇乜船過嘅。呢啲菜龍嚟嘅咩？呢啲遊龍嚟㗎嘛？菜龍船啦，呢啲細條嘅，係輕量化。即係嗰種龍有啲咩昆甸木黑色嘅咧，嗰啲就慢㗎啦。嗰啲就老龍船。係啦，咁當你如果有人嘅話，人梗係中意企喺度睇㗎嘛。係㗎，呢個位實企喺度睇。實企喺度睇㗎，咁但係睇咧又習俗又唔係太好喎，咁點辦咧？即係喺你個褲浪捐過咯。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呢度啊擋住佢，咁啊好咯。有錢係唔同啦，連呢啲錢都唔好慳，擋住佢先。係啊。咁但係你荔灣湖嗰度好難擋，好多條。嗰度唔係，嗰度係市政㗎嘛，係咪？你村你冇理由要求市政擋住佢，咁佢又唔得㗎，係咪？仲有市集喎，咁好多贊助商贊助㗎，呢個係景田水，係牛奶。呢邊係賣水嘅。今日就唔熱鬧啊！琴日有龍船睇咧，呢度係會更多人㗎，大家記住啦。咁今日都有咁多人，你可以想象到琴日係幾誇張啦。咁啊有啲集市咁咯。其實上邊咧就係車臨江大道啊，叫做有時候我哋揸車都會經過呢度，賣下嗰啲小食呢度，賣下啲souvenir。啲小丸子咁睇龍船之餘，又可以買啲嘢食咁咯。雞蛋仔啊，呢啲係呢個燒仙草啊。睇唔睇到嗰度啊？嗰啲位咧就係收埋啲龍舟㗎啦，就係咁樣吊住咁樣沉落去啊！往前行呢度就已經係佢個祠堂嚟㗎啦。咁今晚佢好似佢哋都仲有飯食㗎，我哋啲外人一定係唔入得㗎。不過據說咧，琴日啊嘅時候咧就可以俾錢嚟呢度食飯咯。咁當然價錢係會比較昂貴㗎啦嚇，就喺呢度啦。唔知今日仲有冇買飛咧？有得買飛同老婆喺度食餐飯咯嗱，已經係開始喺度準備緊㗎啦。好開心咁喎，又有無人機咁喎上邊。係嗰個餐廳嚟做策劃嘅，係啊。我哋邊張台啊？而家都同
佢肯定係有賣飛嘅，如果唔係點會有個核燒點咧？你入去迪士尼咁解啫嘛嚇。嗰個咯。係啊，肯定係有嘅，不過而家你肯定買唔到嘅。太傻嘅。傻嘅，唔會食啊！至於龍船飯有咩食啊？大家撐大個眼睇下，有燒肉、均安燒肉啊，豉油雞、多寶魚、大明蝦、龍船丁、扣花肉、香橙骨、蝦米瑤柱、節瓜脯、倫教糕同埋果盤。其實咧，你話係咪好精彩、好豐富咧？其實也唔係啊。咁啊，咁你話有冇全部都係村民？我就相信唔係嘅，因為咧你村民帶路咧買咗酒席咧就得㗎啦。就係祠堂啦，平時啊冇酒席嘅，其實可以過去睇嘅嚇。睇後邊喎，後邊。哇！連贊助商都要擺部車喺度。都相多啊！哇，燕塘又有，我喺呢度入去咯，等飯食。好似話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佢哋啊呢度免費派飯㗎。我唔知而家呢啲人排隊係唔係啊嚇？啲人成日俾錢，係曾經有一段時間做過㗎。咁多人喺度排住隊喎，應該係派飯啊！我估係啊，個攞住啲兜嚟㗎嘛，係咪？應該唔係本地人嚟啊！本地人使乜咁樣企咗喺度等飯啫？大家一來咧又唔係冇飯食啊，都係攞個意頭嘅啫。喺前邊咁樣排住隊咯。差唔多排到啦，咁咪大家守好規矩，咪有飯食咯。係啊，我之前同大家講過食龍船飯係咪好熱嘅？你係唔會有冷氣嘅。哇！熱到，最辛苦。係啊，最辛苦就係食龍船飯啊！咁點樣食龍船飯？大家睇下面前呢一度啊，係嘛？咁樣你咁樣坐住，就算7點都唔會涼得去邊嘅。上次之前咧，翻去老婆嗰邊食咧，都仲有把風扇遠遠吹下，呢度風扇都冇，哇，幾刺激！一路抹住汗一路食，呢個就係利是大中朝。我一路講話識個朋友，咪就係食李嘅啦。不過咧，好鬼孤寒嘅。再問過啦，呢啲唔係免費，呢係村民嘅。點解要咁咧？因為太熱啦，就唔想坐喺嗰度食，就攞翻屋企食，係咪咁意思啊？係。就唔係個個都排得隊嘅，排得隊嘅都係村民先得咁咯。我嘅呢邊嘅該睇就睇過啦嚇，呢度屬於天河區嘅。咁啊，我哋咧接落嚟咧就過海珠區，行路過海珠區，行獵德大橋，過去琶堤嗰邊食西餐啊？食咩啊？哦，食中餐，即係一路飲酒一路中餐嗰種係嘛？勁啊！行過去。就係嗰度啦。其實咧，一方面咧就想行下啦，二來咧其實喺呢度啊，過去交通工具不是太多選擇嘅，地鐵好煩咯。喺呢度咧要坐地鐵過去要點咧？我講俾大家聽啊，大家幻想。首先我哋要翻去獵德地鐵站，坐過去廣州塔，咁然之後咧咪過去珠江新城，跟住一路過去。萬勝圍要唔知點樣轉到8號線，再坐車過去又好複雜嘅，我都唔知點過。站你行過去獵德大橋，咁好過啦，而家係啊。睇下邊度上入。獵德大橋俾唔俾行㗎？咁啊點行啊？唔知喎。嗱，終於查到啦，要點過去咧？如果坐地鐵係冇嘅 ，OK 啊？如果我非要坐地鐵，咁咧係冇嘅，睇唔睇到？其實最方便嘅方法係打車過去，不過咧老婆就話：不如試下行路咯。咁行路咧17分鐘過到去海珠有軌電車1號線，再坐過去琶堤咁咯。32分鐘係咪？咁喺呢度咧一路過橋，係有得過橋嘅。咁啊，獵德大橋南再坐一個站嘅有軌電車咁咯。係海珠區。對面嗰度而家落雨啊！食晚飯啦，但係有少少毛雨添喎。唔係少少啊，係好大雨。真係唔好彩啊！而家突然間落雨行啦，我哋唔過去對面啦嚇，即係過到去到時肚餓啦，而家又咁樣，我哋翻去天德廣場食晚飯算啦，係啊。肚餓翻嚟常來小聚啊！行過去又落雨又肚餓啊！唔好搞啦，
常來小聚，呢度應該有位嘅。都起碼行成50。哇，唔係喎，嗰個肥哥仔喺度排緊隊喎，冇位啊！係啊，我嚟睇下先啦。5點就冇位咁陰公，呢個係泰國菜都得㗎。哇，不過好浪漫喎張台，係咪啊？我哋係咪話天河南揾嘢食啊？啊，大榕樹下咯，係咪先？已經係粵菜嚟嘅。咁啊，佢呢條街咧都好多嘢食嘅嚇，又有酒館啊。唔好坐戶外啊！唔好戶外啊！我哋要揾個位坐舒服嘅啫。路攞大得室外啫喎，兩外邊都咁多人等緊，唔好搏啦。幾恐怖！泰國菜呢邊都唔平嘅喎，48蚊份，都唔係話好駭人聽聞。個豬扒。哦。可能份量。咖喱咧？咖喱一兜咖喱咁樣幾錢咧？紅咖喱188。188，左邊呢個咧88蚊。你咧喺呢度咧就攞咗號啦，哇！要等3張台咯，不過就四季羊城呢度係茶餐廳啊，煲仔飯啊，38，哦咁樣嘅。嗱呢個得唔得？有位。呢個唔係煲仔飯啦，雞油煲仔飯。仲有禾花重羹，泰國菜嚟食泰國菜啊！呢度舒服，其實個價錢都唔係咁可人聽聞嘅，行唔到啦，手都震啊！因為嗰啲可能中午食得嘢少減肥啊，可能杯咖啡，一飲咖啡又好易手震。係啊，咁啊即刻又飲翻支呢啲咁嘅又舒服翻啲。啲血糖因為平時因為中午冇食飯，諗住呢排食得好嘢多咁嘅。咁而家舒服翻啲啦，同埋熱啊！廣州嘅天氣。因為咧佢唔同話平時熱定咗嗰種啊，熱定咗嗰種係好啲喎。而家係由凍轉熱，又轉翻凍，又轉翻熱，好難搞。所以佢啊落大雨。係。一唔落大雨好鬼熱。翳焗咁，睇下食咩咧？仲可以搞生日 party 嘅喎，幾鬼靚，整到淨係影相都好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冇影人哋咧嘅餐廳咧，都幾 full 嘅。喺我嘅左後方其實已經係滿座嘅。呢個泰國，而且咧泰國好似出咗今年年初嘅事情咧，我諗短期我都唔會去嘅。係啊，短期唔會，但係泰國嘅嘢食又幾好嘅。咁嚟呢度滴止下、頂下癮啦嚇。都唔係好頂癮喎。係啊。冬陰功咯，冬陰功係。泰國商務部認證餐廳啊，年嗰啲有認證嘅，呢啲蝦，有呢個係沙律，軟殼蟹、米紙卷呢啲係越南風味嘅，或者生蠔、斷隻雞嘅呢啲係，三文魚都有。肉骨茶我哋應該會點個冬陰功湯，唔要肉骨茶，要個冬陰功湯2人份，呢個可以。仲有烤沙爹串啦、羊扒啦，同埋呢個係春卷啊，整到好似雪茄咁有趣。咁同埋咖喱應該會食啩，就係呢度啦。黃咖喱雞肉或牛腩咯，牛腩就88，或青咖喱咁啊80零蚊啦。仲有蝦、蟹，即係呢啲啊，夾拋係。呢個叫夾拋螺啊，夾。你識泰文嘅咩？咁嗰個咪就係叫夾拋。即係嗰啲包住嗰個。即係其實係類似揾嗰啲咁。生菜包住。包啲豬肉碎咯。仲有魚，嗱呢個泰國嗰啲唐人街嗰啲魚啊，都幾精緻啊！上一集咧，我哋講嗰啲咧，即係去龍津路食飯嗰啲咧，我話唔去獵德睇，就係咁解啦。龍船就一定有得睇，而且呢度應該話唔定會比龍津路會精彩，都唔出奇啊嚇！佢多船啲啊嘛，但係呢個唔重要，重點係睇完之後食嘢嗰方面咧就難揀啲啦。嗱，我哋啱先見到呢度啲幾個都係啦，
頭隔離上來25張台，係嘛？好嘅上來5點鐘嘅25張。25張台即基本上我哋可能喺度食完飯都未到。係啊。第二咁啊，隔離大榕樹下其實都可以啊，我哋想食好耐啊。3張台，但問題係咧，如果而家係7點，我哋會等，做到走㗎啦嘛。但係而家係5點先能我哋攞飛嗰陣5點2個字。人哋都係食晚飯，食半個鐘頭、1個鐘頭，好正常，1個鐘頭起碼㗎啦。我哋又等1個鐘頭，咁你咁我無謂啦。食嗰啲咩火鍋？係啦，我唔會食火鍋嘅。咁啊諗嚟諗去咧，所以亦都係泰國菜嘅咁啊。咁啊再唔係咧，我話如果呢度都冇咧，就翻去食香港茶餐廳咯。好鬼難揾嘢食嘅。係啊，係咪？小炳勝都冇。小炳勝揾唔知喺邊啊？你就算去到天環又係冇晒咗。你要喺呢度坐地鐵去珠江新食，再出嚟。大同酒家咁。大同酒家喺獵德地鐵站出嚟好遠嘅。第一個餸就送咗上嚟啦，青咖喱喎，牛腩呢邊咧就係炒飯咯，試下個牛腩先。唔係好辣嘅。哦，咁樣嘅，但係青咖喱唔會太辣，食落都幾好，有嗰啲椰汁嗰啲香味。呢個牛腩咧，佢哋標榜係安格斯牛，呢個唔重要，重要係好唔好食。如果唔好食，你寫龍肉都冇味嘅，咁但係屬於好食㗎嚇。有啲咩配料？有啲豆角啦，有啲呢啲應該係嗰啲叫咩葵啊？有少少辣，即係少量辣，可以接受得到。肉唔算話勁多嗰種，但係食起身都幾好。呢嚿龍，我呢邊咧就仲有冬陰功湯啊，嗰度有個炒飯啊，食下個炒飯啦，唔夠再加咯。因為你叫得呢種嘢都幾靚嘅炒飯。好耐未去過泰國啦，不過咧我相信短期內都唔會再去嘅。我想下星期又去咁嘅仲去，即係唔係話我會下星期去馬來西亞嚇，而係想去。夾件牛腩。嗰個牛腩都幾好，佢又唔係話勁貴嘅，所以咧其實全部坐外邊都要坐啦，都要坐外邊啊，裏邊冇位啊。都幾好喎，幾有喺泰國咧街邊嗰啲小檔口咧，25蚊一個嗰啲係咪25蚊啊？100蚊唔係講錯啊，更正啊，100蚊一個嗰啲炒飯都未做咯。泰國菜成日俾到我嘅感覺咧，就份量唔係好大嘅，但單價就唔高嘅。好多時候咧去到泰國食嘢咧，曼谷啊嗰啲咁，一睇哇100銖，好啊，唔係好貴啊，有啲仲平添，一食起身就得一啖咁。所以泰國人好就，下邊有啲香，咁佢用豬肉底嘅。少少辣，可以接受到嗰種。我哋咩原因真係幾好啊！個飯又幾好，個牛腩又唔錯。餓係其中一個因素。我諗暈咗呢次喺條橋上邊。又落雨又剩，唔想行。係啊。如果唔係就過去爬梯嘅啦。係，下次啊，係。同埋爬梯咧，即係嗰啲飲酒嘅地方有樣嘢唔好咧，就係個交通唔算好方便。有餐廳，交通唔係好方便。如果我哋喺度食完飯要走嘅話咧，要先坐嗰個有軌電車去到萬勝圍，再坐地鐵8號線咁樣走。就太肚餓啦，忍唔住呢啲我包辦埋啦。唔係我啊，等咗3位，其實喺度等下。我大榕樹下其實都可以嘅，不過呢度都唔差，呢度都可以。呢個係其實我幾次嚟獵德，為數不多嚟獵德咧，經過咧都見到佢嘅。因為最顯眼就係嗰句泰國領事館推薦咁樣啊，定商務部推薦咁嘅。咁啊食落都 OK 啊嚇。同埋我估佢平時冇咁火爆嘅，結果嚟到呢個，老婆已經食咗隻蝦，都配料夠多。
佢係嘅秉承泰國風味，細細煲咯，呢個係38， 38啊，78哦，就係兩隻蝦咁。兩隻蝦有啲冇㗎啦，有個兩隻蝦㗎咋。哦，咁啊食個味道啦，係啊，食個味道㗎咋。係。條菇咁嘅，冇鬼叫你肚餓咩？我唔知。都幾好味，酸酸地，唔算太辣。咁食咧，其實都冇乜所謂，自己舒服就得嘅。龍船飯我啱先查過啊，係138蚊。但係呢啲餸菜就唔係話好勁爆嗰種㗎啦嚇。好好㗎。好好嘅咩？有蝦肯定有，豬肉。蝦同燒肉肯定有㗎啦。10個餸你諗下，平時食得啲咩？盤龍鱔肯定有㗎啦。其實唔差㗎。但係就會熱啲咯，熱啫嘛。嚟到呢個再加單嘅Angkor啊豬頸肉炭燒㗎喎。好食啊！真好食。哦，啲紋路都幾靚，下邊有鐵板嘅，咁然之後呢度有啲醬汁咯。呢個辣㗎嘛？可能唔甜。係幾好食嘅真係，好似一個西式嘅煮法咁樣，一件扒嚇。人人都叫呢個。同埋咧，點解我哋會叫呢一來咁想食啊？然後咧好多台又叫呢啲味餸，應該係佢哋招牌菜。個擺盤又幾好啊，影相都靚啦。同埋而家咧已經全部坐滿啦，咁啊門口咧仲要等位添咯，包括隔離都係即係常來咧。好好呢個，呢兩個濕嚟嘅呢個。係呢個夠乾濕，老婆中意嘅。我哋埋單係314蚊，咁嗰個冬陰功啊平庸啲咯，其他都好滿意啊嚇，尤其係豬頸肉。而家以後翻到嚟呢度咧，除咗我哋喜歡食嘅粵菜，其實仲有好多選擇。呢個大榕樹下都排隊排到咁啦，全部都要排隊啊！咁啊下邊就係河涌，呢邊就係餐廳，呢度係食成都菜啊，都幾多人嘅喎，飲酒嘅。如果唔係咁熱咧，半戶外呢啲都好火爆。潮州菜、潮汕菜，家鄉風味做到3點鐘，哇！唔係咁熱啊，我哋啊走去爬梯啦，早就行咗獵德橋。係啊，太熱啦，太辛苦啦，你頂唔順。行獵德大橋因為打車都嫌啊慢啊。係啊。咁啊，跟住就有牛肉火鍋百合里呢度，都係要等位。咁你話咁啊，肯定唔夠荔灣區好食啊！係，都係荔灣區好啲。嚟到呢度咧，仲有一樣嘢睇喎，睇飛機喎。咁呢種叫低空飛行啊器啊，低空飛行器 ，OK，就係前邊嗰個飛機嚟嘅。就是這樣了，咁啊佢都係一個展品嚟嘅。呢個，好現代化咁喎，好似一個無人機嗰種咁喎，或者呢個咯，啲小朋友玩得好開心。對面又有一個幾部嘅喎，哦呢個係小鵬嘅，係佢呢個嘅翼就喺上邊嘅咯，個螺旋槳。大啲嘅無人機咁樣。係。已經係載人。呢個咁似特斯拉嘅。係咯，呢個咁似。唔係佢呢個係上邊可以放飛機嘅。哦，架飛機放喺後邊。咁我唔係好知啊。係啊係啊，我睇過嗰啲啊，架飛機放喺後邊啊。你開定我開啊？真嘅喎，老婆講嘅係將個飛機收喺個車後邊。我最初咧都有睇新聞嘅，我以為係細細部嗰啲無人機，咁佢應該會摺埋跟住擺個車後邊咯。C 照啊 ，C 駕駛證啊。C 照。最低嗰種就得啦。係啊。即係你都開。即係我哋都可以開到。你係開部車，唔係叫你開部飛機。係啊，飛機又唔知啊嚇。飛機就算佢話得，我都唔敢開啦。車就得。
開部車啫嘛。開部車得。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，食飽飽好滿足。大家有機會翻嚟廣州玩，可以嘗試下過嚟獵德呢邊嘅。咁啊，地鐵站最方便嘅咧就係5號線嘅獵德站，好好記嘅 B 出口，一路行咧就會去到個商場，去到個商場咁穿過嚟好方便。咁啊，既然如果翻到嚟可以行下，不過咧就夏天就幾熱嘅，戶外呢啲咯。下集見，拜拜。我哋咁啱咧喺商場遇到呢幾個巡遊啊，哇勁啊！要拖住先得㗎，大家仲講唔講得出佢哋個名啊？係啊。他4個以前麥當勞的 IP。8粒荔枝149，啊，增城佬都冇咁狠啦，佢係好大粒嘅，8粒真係唔知啊。